有乜嘢係懶人必備嘅生活配套？如果個地鐵站嘅出口就喺正你屋企門口，你覺得吸唔吸引呢？而呢個地鐵站仲有5條地鐵線嘅倫敦2區項目。如果大家對於我身後嘅屋苑有興趣，就唔好錯過呢個影片啦！由全新嘅地鐵站口一路到你屋企門口，真係30秒就到㗎啦。West Ham 係一個有5條線嘅地鐵站，包括 Jubilee Line、Hammersmith and City Line、District Line、DLR 同 C2C。3分鐘一個站就抵達 Stratford， 可以去到 Westfield 西田購物城，去到 Canary Wharf 只係需要7分鐘。London Bridge 13分鐘直達 Jubilee Line。Waterloo 17分鐘。Bond Street 22分鐘。10分鐘 C2C 就去到 Fenchurch Street 金融城，7分鐘 Canary Wharf Jubilee Line 去到新金融城。頭先講嘅5條線其實已經喺度運行中，唔使等㗎啦。只不過佢係開多一個新嘅地鐵站口，直達你嘅屋苑裡面。而屋苑開嘅地鐵站就喺正我哋而家賣緊 Redwood 嘅前面。一入門口咧就會係 concierge 嘅位置。concierge 隔離咧仲會有個 business lounge， 平時仲可以落嚟，如果要 work from home嘅話可以做下嘢，好舒服。東倫敦嘅住宅項目租務要求咧就非常旺盛，因為東倫敦有2大嘅金融城，而且 Stratford 咧亦都係 international quarter 啦，有好多 offices。要喺呢邊揾啲高質租客咧，其實一啲都唔難嘅。咁到咁多種屋型啦，買家朋友咧都會問，究竟咧買1房、2房、3房邊一種嘅屋型咧會比較容易租啲咧？坦白講咧，其實種種咧都有啲 demand 嘅，細至 studio 1房。2房1次，2房2次，甚至係3房都好多詢問到啦。只不過有幾種特色咧係需要有嘅，譬如話如果你要揀3房嘅話咧，最好租嗰種咧係3個廁所，即係你分俾3個學生或者3個 working professional， 每人咧佢只有間房，一定要搭多個廁所，咁就好好租。少咗一個廁所咧就冇咁好租㗎啦。第二，最近咧好多人揾咧就係2房1次，即係啲細2房嘅選擇。點解咧？其實通常佢哋咧都係一對 couple， 但係佢希望自己個單位裏邊咧會多一個房間愛嚟做 study， 譬如 work from home 等等。所以2房1次，細2房咧租金冇咁貴啊嘛，但係就可以 serve 到呢一個 purpose 啦。所以咧2房1次，無論喺租方面定還是轉售方面咧，其實都幾 competitive。因為你幻想下，所有租屋嘅人咁喺個 budget 上高都係緊張啲㗎啦，係咪？佢一定會將市面上最平嘅租金嗰啲單位咧先揾出嚟，而2房1次嘅買入價比較平，所以你租翻出去你可能都係相對會平翻少少，而喺市場上咧走得亦都係最快㗎啦。今日要同大家睇睇咧，喺 12 Tree Park 裏邊咧有一種叫做1+1嘅屋型啦，其實佢就係一個細2房，635尺，樓價特別平啦，開價咧69萬幾開始嘅啫。呢個地鐵盤嚟講真係好實惠，而且有80萬嘅白領都可以喺15分鐘之內咧翻到工，7分鐘可以去到 Canary Wharf， 10分鐘就已經去到金融城。市中心3分鐘就可以去到 Stratford， 所以咧租客真係源源不絕。咁我哋而家睇睇先，而家身處嘅咧就係我哋嘅廳嘅位置啦。咁 open plan kitchen 唔細嘅個 kitchen， 但係咧食飯嘅位置咧就輕輕 compromise 咗少少啦。而之後廳呢個位咧都好唔錯嘅。咁而咧喺廳嘅位置擺一個咁大嘅 sofa 咧，完全都冇問題。我相信咧，如果你哋係叫做 modern 啲啦，或者 young 啲嘅朋友仔咧，就完全可以接受呢一個食嘢啊，同埋咧 living room 個空間咧，應該完全冇問題啦。咁睇下啲房先。房嚟講，雖然佢2間房咧，佢係有實用性嘅。首先咧，你會見到啦，2房就喺呢一度啦，2間房都唔係特別細嘅，所以就算咧你係細房都可以做雙人房啦。咁佢嚟緊呢一期咧，佢就將呢一個窗咧變咗做直落嘅窗嘅，雖然窄嘅，但係都係直落啦。係咪好大咧？唔係㗎嚇，住唔住到咧？完全 OK。尤其是當你係租嘅時候啦，你會覺得呢一間房係好足夠㗎啦。
咁我哋最近咧有好幾個朋友仔個情況咧，其實係咁都買咗呢一種嘅，就係佢嘅小朋友就喺英國讀書或者做嘢，咁而佢哋其實係有陣時喺香港住，有陣時喺呢邊住，或者佢根本就係 from time to time 過嚟探小朋友嘅啫。咁佢哋就買咗呢一種嘅屋型，佢就覺得好正，因為佢唔使話一定要俾個兩房兩廁嘅單位嘅資金啦，即係其實你可能要俾多差唔多成100K 去買一個兩房兩廁800幾尺嘅，反而600幾尺咧，佢就可以多咗一間房，呢一間房咧就俾佢哋探小朋友嘅時候咧過嚟用，或者係 from time to time 可能過英國住幾個月咁樣就過嚟用，咁就唔使住酒店啦，可以一齊住，你就唔會覺得買到太大，有間房擺喺度唔知做咩好啦。然後咧就同大家睇大房啦，大房咧真係好 proper 嘅，而且咧佢已經做埋個衣櫃俾你啦。衣櫃咧係一路上到頂嘅4門衣櫃嚟嘅，咁裏邊咧做咗射燈，空間感咧都好足夠啦。咁佢另外會有個洗衣房啦、utility 啦，同埋咧擺垃圾嘢嘅地方，隔離咧仲有位可以擺嘢嘅。呢個係細細地嘅啫，但係坦白講幾有用嘅，因為通常會較下個通啦，我哋可以幫你做嘅，下底可以整啲架咧，我嚟擺鞋，跟住呢度可以掛大褸咧，可以塞到好多嘢下嘅其實。但係佢嘅 bathroom 咧就真係冇 compromise 嘅，好大方正，鋪晒磚啦，咁個鏡櫃都好靚，開嚟睇下。That's nice， 擺到好多嘢啦，咁同埋個 shape 就比較靚，仲整咗燈喺呢一個位，咁係 bath 嚟嘅。上高咧仲有 rain shower 啦，哇好大間，所以完全係正。今次咧入到嚟 Redwood 嘅示範單位啦，裏邊咧有 Skyline Residence， 佢嗰個嘅 specification 係 upgrade 咗嘅，咁有3種顏色選擇啦，一種咧就係白色系叫做 Willow。另外一種咧就係有種好似墨綠色系啦，係叫 Forest。而我哋而家入到去咧就係 Ebony， 就係比較上係藍金色嘅。洗手間咧同埋廚房嘅顏色咧係互相配搭嘅。Redwood 咧亦都係對正新嘅地鐵站咧嗰一棟嚟㗎。咁佢個外形咧都係比較 cool 啲啊，我自己真係好中意。其實我哋而家就咁樣望過去已經見到㗎啦。喺 Redwood 嘅3房單位咧，仲要係3房3廁，非常吸引。所以如果你係自己住嘅，當然係覺得好舒服啦。大家都有一個好 private 嘅洗手間使用啦。如果你係出租嘅話咧，就真係冇得彈啊！大家你直望已經見到 Shard 老金融城，再望嗰邊咧，亦都見到 Canary Wharf， 就知道其實非常之咫尺之間。全個倫敦賺錢最多嘅新金融城同老金融城裏邊有差唔多80萬嘅上班族咧，其實都係15分鐘地鐵咧就到，所以好吸引啦。咁點解佢哋一定要3房3廁咧？其實真係爭好遠，有自己洗手間。身後咧就係頭先講到咧嘅廚房位啦，同大家咧再細心睇一睇啦。咁佢呢啲咧就係叫 Brush Brass， 開咗佢。雪櫃咧係用咗 Bosch 嘅雙門雪櫃。咁呢度配備咗 Bosch 一個牌子 oven 同 microwave oven。上高呢度咧亦都有其他嘅儲物空間。呢個顏色咧係有少少好輕輕嘅灰色嚟嘅，並唔係全白純白嘅。台面係石面。哇！呢種顏色我好中意，有啲 matte matte 地嘅。呢度咧就係一個深灰色嘅星盤，咁亦都有一個 wine cooler 嘅位置喺呢度。喺呢度嗰啲打工族好大壓力㗎嘛，咁夜晚一定要唔知開支酒啊咁樣喺度品嚐下嘅，好正常。Bosch 嘅爐頭啦，4個 hob 嘅。喺英國咧，我發現好多人咧好中意自己煮嘢食，咁但係都係健康為主，出街食就唔係好健康咁。咁呢啲咧就足夠啦。呢度櫃桶。都 OK 喎。其實收納空間我覺得幾足夠，你睇下幾深裏邊 OK。地板係木地板，轉翻過嚟睇睇啦。呢一種嘅 media unit 咧就係唔包嘅，但係如果大家有興趣做類似嘅話咧，咁我哋嘅工匠團隊咧可以協助大家啦。而家我哋去睇下啲房，同埋咧就係洗手間啦。洗手間呢度做得都好靚㗎。首先睇咗間細房先。有2間嘅套房，其中一間咧，呢間就係已經係細少少噶啦。哇，擺咗咁大個家私喺裏邊咧，都仲係有少少空間嘅。OK 嘅空間嚟講，對面其實就係 Redwood 啦，亦都係咧玻璃一度落到底嘅。
咁而家咧，你就會見到好得意有埲牆咁樣擋一擋。其實呢個我覺得係俾多個 privacy 咧，好似有少少 walk-in wardrobe 咁樣做少少分隔啦。過到嚟咧就會係 wardrobe 嘅位置啦。咁呢個係3門，咁陣間嗰個主人房仲會再大啲嘅。打開嘅時候一路去到頂啦，咁就3門有 downlight 喺度噶啦。呢個其實應該係黑色嚟噶啦已經。好啦，就呼應翻洗手間裏邊咧。呢個櫃咧都係黑色嚟㗎啦，所以就好 contrast 出到嚟嘅感覺。咁上高咧同我哋頭先嘅 family bath 咧個設計一樣啦，咁樣 align 翻。而家睇埋大嗰間，哇！一路望到 shark 㗎。呢度嘅3房3廁咧，開價真係835000英鎊，咁佢仲會有折啦。其實性價比好高啊，因為佢始終咧都係喺正對面就係地鐵站啦。Barclay 出品啦，係信心保證啦，而且一個大型嘅屋苑嘅首期，咁所以基本上咧升值幅度可以有好大嘅空間。但係同時地，我覺得係因為佢本身最難做嘅基建已經入咗去呢一個屋苑裏邊㗎啦。樓下佢有5條線啦，已經開通咗。呢一棟咧 Redwood 佢就喺正地鐵站對面，之後嗰啲你都要行。呢個咧就真係30秒內就到啦。咁而3房3廁咧，亦都好難揾嘅，有好多嘅屋苑咧都唔開嘅喎。咁你仲要見到咁樣嘅空間，咁嘅價錢，如果係住喺東邊或者喺金融城翻工嘅朋友仔，就真係好難揾到咧類似咁樣嘅性價比又咁方便嘅一個地方啦。過翻嚟咧，我哋就睇埋個衣櫃啦。頭先嗰間咧就3門，呢度就4門啦。主人房嘅淋浴間。哇！一個整齊嘅屋企，果然係一個超大嘅 storage， 真係好誇張呢個。走廊都 OK， 闊。喂，好，跟住呢度有個洗手間，係3個洗手間其中一個 family shower。哦，好靚啊！好靚啊！哇，係 raw 嘅感覺，好 industrial。咁然之後啲 accessory 全部都用一個金金地 matte matte 地嘅色調啦。咁除咗係個毛巾架咧就係黑色嘅。我感覺咧，佢係一體化嘅磚，其他所有地同埋個牆身咧，其實個色差係有嘅。地係輕輕淺色少少啦，牆身上高咧係有少少 texture， 有少少質感啦，深色少少嘅灰色。但係你會見到佢裏邊咧唔係純灰嘅，咁有少少點綴，做得好好喎。望落去咧有少少似工業風嗰一種感覺啦。咁後面就用咗黑色，咁所以基本上襯到出嚟就好 contrast。哇，驚喜！喺呢度咧，首先同大家喺 model 上高講一個 master plan 啦。呢樣嘢好緊要，因為喺投資方面咧，你喺咁大個屋苑嘅第一期入手咧，其實係好有優勢。除此以外咧，係因為個地鐵站全新嘅地鐵站就喺呢一度啦。個站口咧會2027年開通，一出咧就已經係 Redwood 嘅大樓位置啦。Total 咧係34層，之前咧 Evergreen 咧已經差不多全部賣晒，仲有1-2間咧示範單位而家放售啦。如果一路都 hold 住一啲示範單位嘅朋友仔咧，亦都可以直接聯絡我，亦都有大嘅折扣啦，會包裝修啦、包家私啦等等，非常之正。咁但係咧睇緊 Redwood， 即係喺2027年交樓嘅朋友仔咧，你又會發現佢哋風格咧呢一邊係會再型格一啲，同埋咧 specification 咧都會再高一啲。咁我哋而家身處邊度咧？就會喺呢一度嘅第1層啦，就係而家我哋見到咁靚嘅 sales office 啦。咁呢啲都會一啲 communal 嘅 area 啦，跟住一落咧就會係佢最主要成個 central 嘅呢一 part， 圍住咧都係好多商鋪嘅。基本上就係個基層咧就會有一啲嘅 sales offering 啦，一啲商鋪、一啲嘅超市等等。而喺前面咧嘅 Sainsbury Local 咧就已經開通咗㗎啦。我哋而家講緊呢一個屋苑咧，係大概差唔多30-40年嘅計劃 ，total 咧會有4600戶，而所有一路落嘅所有大樓咧，都唔會夠你呢一棟咧咁近佢個地鐵站，所以位置嚟講係非常之 competitive 啦。呢一個樓盤嘅基本面咧，真係冇乜得輸㗎啦。地鐵站喺隔離，一個站去到 Stratford 有大商場，7分鐘去到 Canary Wharf，10分鐘去到金融城。但係入手嘅時間段咧，我覺得有需要去考量一下嘅，就係咧。
佢而家都仲係唔係好貴啊，即係佢冇話加價加得好犀利。個原因咧係因為佢個地鐵站個站口都仲未開通，會係2027年，但係佢嘅基建已經搞掂晒。其實我有陣時最擔心咧，反而係政府嗰啲基建真係有排搞。但係你可以見到呢兩棟大樓同以前我哋一開始開盤嘅時候嘅 CGI， 基本上做出嚟嘅咧係比啲 CGI 更加靚。所以 Berkeley 佢嘅 branding 嘅好處就係佢可以 deliver 到佢哋 promise 嘅嘢。不過呢邊啲租金其實已經升得好犀利，佢開埋個地鐵站口，無論樓價或者租金都會升，因為大家已經唔需要再幻想啦。你係真係5條線嘅地鐵站，你一出個地鐵站口就係你咁靚嘅屋苑。所以如果你真係要去投資嘅話咧，其實喺佢開個地鐵站之前入手係會好啲嘅。如果係自住嘅話，可能咧就會覺得佢開完個地鐵站你先至入伙咧就更加好。所以新一棟 Redwood 咧，佢收樓嘅時間咧係2027年，其實時間段咧就啱啱會 match 到個地鐵站開通，相信咧嗰個時間咧就應該係成個樓盤其中一個最黃金入手嘅時間啦。